各位朋友，今日咧想同大家咧介紹一下 Carol Brass 一個比較高級啲嘅 model CTR 7770鍍銀嘅小號。有啲朋友咧可能都知道咧，我賣咗Carol Brass 嘅小號咧都已經7-8年㗎啦，口碑一直都唔錯嘅。尤其是咧 Carol Brass 嘅 Valve 咧係相當靚嘅，佢哋做 Valve 係有一套嘅。市面上其實好多大嘅品牌咧都係揾佢哋代工，大家睇到啦。咁佢咧就係嗰啲 button 咧比較厚啲嘅，佢嘅 bottom cap 都比較厚啲嘅。咁而嗰個 tuning slide 咧亦都係圓啲嘅。咁佢使用嘅口水咧掣咧就係 Amado Water Key。咁將來咧大家就唔使換水蟲啦。咁呢啲係佢嘅 feature 啦。除咗佢嘅3管有一個安全措施，好似 Bach 咁一樣啦嚇。佢嘅1管咧都有一個螺絲咧係防止佢跌嘅，1管都有嘅。諗得都相當周到。佢個樂器咧就唔係淨係可以用 round tuning slide 嘅，因為咧我睇到咧。佢其實咧跟埋嚟咧係有另一個咧係比較 square style 嘅，接近 Bach style 嘅 tuning style。咁我諗呢個咧佢就可能嗰個阻力比較大啲，咁但係咧嗰個音色咧就可能接近大家想要嘅嘢。咁另外咧我亦都睇到咧佢有一套 trim kit top cap、bottom cap。Finger button 都係呢個正常嘅重量啦，嗰個 finger button 咧就係珍珠背頂嘅，咁同佢跟嚟原本嗰個全金屬咧係唔同。咁另外咧我見到咧亦都有3粒係正常重量，不過就係全金屬嘅。關於使用邊一套嘅 finger button 咧？咁有啲人咧就中意金屬嗰啲 feel， 但係咧就即係你知金屬嘅凍啲啦，咁雖然接觸咧就即係比較乾淨啲，咁但係佢就凍啲嘅。咁有啲朋友咧就中意習慣係有珍珠頂啜手啲嘅，啜手啲嘅咁呢各色其色啦。咁佢都俾咗好多選擇我哋啦。不過咧，講到尾咧，最緊要咧都係睇下佢好唔好吹嘅啫。我都係第一次試嘅啫。相當之響，試下吹首歌先。我覺得咧呢一支樂器咧，同 Carol Brass 其他所有嘅系列一樣咧，發音係比較容易嘅。關於音色，大家中唔中意咧？咁其實咧，大家睇到啦，我哋咧可以有一個 square 啲嘅 tuning style， 咁就可以做翻一啲比較 classic 啲嘅聲。咁但係 classic 啲嘅聲咧就可能有代價咯，因為佢阻力會可能大啲啲。有啲人咧就中意比較吹得順暢啲，咁就中意呢個 rounded tuning style。而家有得揀咧，唔使再訂多條嚇。另外咧就我諗都需要時間咧測試下2套唔同嘅 finger button， 佢哋嗰個音色同埋阻力有冇唔同。一般咧我就會覺得輕啲嘅 finger button 同埋 bottom cap 咧係會做到一啲比較 lively 啲嘅，即係比較光亮啲、明亮啲嘅音色嘅。咁即係話而家咧就會係偏向 dark 啲嘅時候咧就適合即係一啲吹爵士樂嘅朋友。咁我哋吹
古典音樂啦，咁啊可能咧就用翻 Square 嘅 tuning slide 配翻正常重量嘅trim kit 啊。我睇下如果吹爵士樂會點先。大家剛才咧已經聽過 CTR 7770古典音樂同埋流行音樂唔同嘅表現，唔知大家有咩意見呢？其實咧，我係好歡迎大家咧係上嚟咧親身試吹嘅，起碼可以感受下乜嘢叫做靚 valve 嘅 action 啊！另外咧就係、其實 Carol Brass 嘅樂器咧，性價比係好高嘅，好多時候咧以佢咁樣質素嘅樂器咧，其實係平到你唔信。係啊，大家唔好忘記喎，呢個係鍍銀嘅喎，鍍銀嘅樂器貴啲嘅喎。咁所以就我諗咧，大家都係手快有，手快冇啦。